戰爭啦。咁其實我對上一集到而家咧，其實我已經玩咗好多版，而且咧就有好多即係升級咗好多嘢啦。咁就其實而家係其實睇唔到自己咩幾 level 咁樣，總之係知道係啦。咁我應該打到去已經打到馬爾代夫係啦，即係之前好多地方都打晒㗎啦。咁就因為咧佢某啲嘢咧係需要呢個貓罐頭嘅，咁其實貓罐頭咧係需要購買嘅，但係咧有一種方法就可以免費獲得，咁就係呢個撳入去貓罐頭咧有個免費獲得嘅。咁我而家喺 Android 嗰個BlueStack 嗰個 system 入邊嘅，咁我等下撈下先即係喺片製作嘅時候我就 cut 啦，咁唔理佢啦。係啦，點樣獲得呢啲貓罐頭咧？就係喺 BlueStack 嗰度咧就有啲呢啲即係你下載人哋嗰啲 Apps 咧，咁佢就會獲得幾多個貓罐頭咁樣嗰啲嘢啦。咁睇先下，上次我就試過有一個幾繁複嘅，所以就但係佢多咯。睇先有一個喺邊啊？我諗我應該要撈快啲。一個50幾罐嘅，我做即係有好幾個啦，譬如啲27啊、42咁啊，咁就係咯。咦？點解撳翻轉頭死啊？咔嚓係啦，咁就會有多啲嗰啲貓罐頭啦。咁都有用嘅，其實貓罐頭。咁但係佢每日你log in 啊嗰啲佢都會送嘅咯，即係總之有個方法係會送俾你嘅，咁都可以咁樣慢慢儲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就睇翻轉頭先。我而家有啲咩貓貓咧，戰鬥級嘅貓貓啦。咁呢個初級嗰隻已經俾我升到去健美貓啦，冇得再升啦呢隻。咁呢啲又係啦，仲喺度升緊。咁同埋呢隻好勁啊！呢隻牛貓成頭蠻牛咁衝過去咯。咁道具商店咧，其實就呢啲全部都係貓罐頭嘅。咁我唔講解，因為即係始終都要購買啦。咁同埋咧，我想喺度即係拍翻低嘅咧，我有貓咪轉蛋嗰啲卷，係佢升到某個 level 就會送噶啦。咁我而家就喺度抽埋啦，拍低佢啦。轉蛋一次需要1張，我有2張，轉啦。你轉啲咩出嚟？呢張唔係好嘢，我覺得呢啲，呢個係有手抽嚟嘅，係貓咪戰爭。呢隻我有嘅咩 ？What？ 咁都話撩啊？好，換成 XP 啦，梗係，因為我都有啦呢隻嘢。好，再轉。通常呢啲普通嘢都係出普通嘢，咁樣就轉啦。咩嚟㗎？學習力 ，OK， 學習力好似我都有，擺喺儲藏庫度先啦。咁如果佢係即係我覺得冇用，咁就喺儲藏庫度將佢變翻經驗值啦。哇，而家有18000幾經驗值，可以升級啊好多嘢都。咁我再做埋稀有轉蛋啦，稀有轉，哇買廣告啦即刻，唔睇，我最憎睇廣告。咁超級佢有即係類似呢啲咁樣嘅係啦，咁唔知有啲咩話轉一次啦，好似呢個 promotion 期嚟㗎，咩嚟㗎？稀有係豬籠，OK 馬上使用新角色係，哇得啦，轉完啦，我哋翻去睇下點樣升級，同埋編輯我嘅隊伍，新角色睇下先，稀有啊，果然稀有。升級啦，咁勁！自侏羅紀時代已經存在的古代貓的後裔，偶爾會發出會心一擊。OK， 我以為發出啲咩叫聲。OK， 咁就去編輯隊伍嗰度啦，睇下佢有啲咩特殊技能 show 下出嚟先。侏羅貓喺邊？雙撲貓，忍者貓嘅侏羅貓咧，稀有角色。侏羅貓話得2級啫喎，350蚊，我擺喺呢度啦。牛貓擺翻過嚟呢邊，咁就好，準備先。好，咁排好位之後就，其實佢2頁都可以用㗎。咁我翻去試啊，佢仲有經驗值喎，升級先。升下呢隻啊，都幾好抽啊！同埋升牛貓啦，牛貓跑得好快，哇4級嘅已經。射程遠啲啊，好啊。充電工作，其實呢啲係啦，之前我已經升咗好多啦。研究都有，研究係咩？加快角色生產速度。學習係咯，學習其實我有統率力，即係可以嗰啲體力啦。咁我而家都升咗，都 OK。
耐力啊，好啦，升咗你啦。OK， 好，去戰鬥一下先。好，係啦，上次我就話以為中國出嘅，咁原來個 game 係日本出嘅咯。OK， 咁就好，我哋試下去新地方尼泊爾睇下自己有幾勁抽。咁呢啲呢就唔用住啦，因為要扣貓罐頭啊，咁我唔想儲多啲先。咁所以其他嘢唔用住啦。好啦，開始戰鬥啦。喵！好，一開始都係抗禁50呢隻肌肉貓嘅啫。咁咧如果喺手提入邊玩咧，咁就可以用兩隻手指放大縮細。咁其實都識，我唔知點樣兩隻手指，所以要掃嚟掃去咯。因為如果咁樣轉咧，其實係，我做咩度棘咗阿神啊？唔關事，我唔用你事啊。傻咩？係啦，我純粹係要打對面啲貓啫。因為呢個神佢有啲係雙撲出先，雙撲幾厚嘅肉盾嚟嘅。咁升咗級先，因為而家呢隻咁嘅肌肉貓都大隻貓，都幾臭嘅啫。咁就睇下500蚊衝嘅牛過嚟，衝啦衝啦衝！都呢隻好勁，係啊！500蚊衝嘅牛過嚟，耶！快啲！哇！睇跟頭喺度，好繼續衝啦！我都好大力喎。好隻侏羅貓先，咁因為我而家暫時都可以頂得下，因為我仲有個炮彈。侏羅貓嚟啦，升級！侏羅貓抽唔抽得先？佢哋行前都好嘅，我嗰個炮發射可以射到呢度就頂得順佢哋。哇！雙撲貓俾佢一嘢秒咗佢，侏羅貓都唔好頂到。牛啊牛，衝隻牛過嚟啊！唔得嘢！哇！好痛！嚟，大隻貓嚟！加油！哎呀！哎呀！發射炮啦！咁我哋一齊行到呢個 level 先，咁我就發射。哇！好嘢一炮，冧佢！好，尼泊爾，冧啊你！嚟啦，放多啲大隻貓貓出嚟啦！哎呀，有一隻豬啊！咁我要清下呢度，跟住咧，睇下先，27,900，係咯，呢隻豬都幾勁。好，儲500蚊，咁多隻牛先。好，哇，隻牛都爆啦！咁繼續放多啲大隻貓嚟頂下先。應該啊，儲下咧490蚊喺炸頂頂到，我升到最尾想升到8 level，升到上可以發炮嘛，撐住先。好，升級耶！跟住我出隻牛貓，搞掂啦，跑到過嚟啦，加油跑快啲，快啲啊！哦，耶！咁係咯，翻去先，出現新角色啦耶！睇下咩新角色先，新角色就係武士貓可以用。首先，武士貓奮進的戰鬥型角色，攻擊力同埋體力都好優秀。哇，咁吸引，要90個貓罐頭啊，梗係買你啦！得返15個咋？算啦，我有900個，哦唔係，即係6000個。好，升下你，再升下你，升埋你啦！好，咁我就要擺你出嚟啦。擺埋呢個對天石，呢個係啦，武士貓擺邊啦？350蚊啊！侏羅貓好似唔好掟，唔好抽得。咁啦，我擺喺呢度啦。其實呢幾隻係比較最前線抽得嘅。咁牛喺度啦，肉盾嚟呢邊啦。咁豬羅貓擺呢度，係啦。咁呢隻就衝鋒陷陣啲嘅，因為呢啲相對嚟講係冇咁抽得啊，感覺上係啦。可能我未升爆 level 啦，咁就係啦。遲啲夠經驗值就升你啦。OK， 咁就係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因為其實我幾中意個 game，可能會繼續一度拍片嘅。咁另外咧，就想同大家講下係啦，翻嚟主菜單。我今日彈 Apps 啊，因為咧係啦，咁咧我就希望得到呢隻萌貓，大家睇唔睇到？萌貓係啦，我唔知撳落去會唔會彈 Apps 咧。係何子亞嘅，咁就好在冇彈啫。咁其實咧就因為要邀請夠10個朋友咧，先至可以有呢隻嘢嘅。咁係啦，大家如果有玩嘅朋友，希望大家幫忙啦，輸入潮媽呢個即係邀請朋友嗰度咧，輸入潮媽呢個邀請曲啊，WHXU6
係啦，咁就邀請啦，接受我邀請啦，咁就係啦，希望都有10位朋友可以令我攞到隻萌貓仔啦，係啦，真係彈 Apps 啦，咁就係啦，咁今集時間到嚟呢度啦，大約10分鐘到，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呢個貓咪呢個手機 game 啦，係啦，同我一齊玩啦，係啦，大家成為呢個貓咪軍團嘅其中一員啦，OK，咁係啦，咁中意嘅就俾個 like 啦，咁同埋訂閱潮媽啦，咁希望係啦，潮媽攞到呢個萌貓之後再同大家見面打得好啲啊，多謝晒大家。